列根能揼，大家好。嗱，上條片咧就同大家分享咗了凡四訓嘅故事啦，真實嘅故事。咁唔知大家有咩得着啦？咁今日咧就同大家講下啲改運，或者講下啲招財嘅方式，同埋唸經嘅方式，好唔好啊？咁啊資訊比較多嘅呢條片，咁啊盡量講到幾多就得幾多去教大家。咁好啦，咁啊〜坊間咧就有好多人咧就有個誤解，就以為咧喺屋企唸經咧係好危險。我曾經咧聽過一個謬論咧，更加係荒唐嘅。咁我有個客就同我講：喂，老師啊，我好想唸經啊，但係咧我曾經咧去過一間廟宇咧，拜神啊，問過個廟祝啊，話唸咩經文好啊？佢同我講啊，唔好唸經啊，千祈唔好喺屋企唸經啊！你唔係有修道修法嘅人呢，唔好立亂唸經文啊！經文唔係立亂唸噶，唔係人人都唸得噶。仲有，如果你屋企唸經係好危險，會招惹好多鬼噶。哇！我聽完之後，我真係覺得好好笑。第一啦，點解佢會咁樣講呢？我真係有啲唔明啦。咁如果係商業嘅角度，梗係佢唔希望你唸經啦，因為佢希望你有事嘅時候就去間廟度。咁因為廟宇入邊有好多法事，有好多嘢都可以收費去幫你解決問題嘅。咁啊，所以呢一樣嘢我就真係想同大家講，去更正翻，去教大家經文，任何嘅經文基本上可以 anytime、anymore、anywhere， 即係任何時間、任何時候、任何地方都可以唸，係絕對冇問題。即係如果大家喺街度咧有撞我咧，都會見到我咧。我除咗拿住部手機咧係咁覆客之外咧，我就係唸經嘅，揸住串佛珠，冇錯啦。咁所以啦，大家係可以隨時隨地去唸經文嘅。咁而大家問我唸咩經文好咧，冇所謂，你中意唸咩經文都得，所有嘅經文都好好。咁你中意簡單嘅就係咁不斷唸阿彌陀佛呢個佛號又得，再唔係你可以唸唵嘛呢叭咪吽，即係六字大明咒又得。你中意唸密宗入邊有灌個頂俾你，可以口傳俾你，你去唸嘅心咒又得，或者我上一次提嘅準提咒亦都得。咁所以唸任何嘅經文都冇問題。同埋你要諗下，當你唸緊任何嘅經文嘅時候，其實你係修心，你雖然即係你係收緊自己嘅心，你係定緊噶嘛，但係其實你個空間入邊嘅冤親債主眾生係會聽到。嗱，你唔好諗住呢個空間入邊冇冤親債主冇其他，有噶，我而家呢度都有噶，我後面有個佛壇都好，都會有冤親債主喺度噶。你唔好諗住冤親債主一定係嚟攞你債噶，你要諗下呢樣嘢。咁你諗下，如果你多做善事係回向俾冤親債主，回向俾眾生，你唸經